The art of conducting 係 the art of persuasion。你一班樂手喺度咧，你話俾佢聽你想幾快，你想幾慢，點解你想咁樣演繹，不停咁去說服，同埋咧啟發佢哋，同埋咧激起佢哋嘅一個嘅心，係願意同你同行，同埋一齊合作。我哋做人何嘗唔係咧？喺個社會，我成日覺得藝術咧，我哋可以令到人活得更開心。我係希望咧，呢啲嘅我做嘅嘢，除咗我自己有興趣之外咧，係真係會對社會有貢獻。由細到大我都中意音樂嘅，不過咧就係即係純粹中意咯，即係從來冇諗過係一個 career。我記得我讀緊碩士嘅時候，我嗰陣時候就嚟畢業啦。咁我記得我個作曲嘅老師同我講話：你有冇諗過咧以後即係唔好讀作曲喎？即係佢話我讀博士咧，不如去選修讀呢個嘅指揮。咁就因為佢睇到我嘅性格咧，我好外向嘅，我好中意同人相處嘅，所以咧係好適合做指揮。佢嗰陣時同我講嘅時候咧，我第一個反應就話：我得咩？咁佢話得，所以咧我就覺得有老師嘅鼓勵啦嗰陣時候，所以就咁啊入咗行。我嗰陣時候讀指揮咧，都係喺外國啦。咁我好自然地咧，我第一份工咧就係一間大學做指揮嘅。咁咧嗰陣時我亦有同事咧喺歐洲啊，又喺世界各地有指揮。我有一次咧就喺羅馬，意大利羅馬咧，就嗰陣時候請咗我做一個助理指揮。嗰陣時我仲好年輕。咁助理指揮，我記得嗰日咧，我啱啱咧就係飛機降落，就個總監咧就嗌我直接去個彩排現場，就去睇一睇佢彩排。點知我去到現場之後咧，個指揮仲未到喎，原來咧佢塞車，喺羅馬交通好差嘅。咁我記得當時個行政總監就同我講：你 ready 唔 ready 啊？個指揮唔喺度啊，你指啦不如。咁咧我就結果就 step on 咗個 podium。我嗰陣時好後生，我話當然 ready 啦，啱啱行李都未即係擺低咗就衝上台度，好熱情咁指揮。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嘅。我舊時老師成日同我講話咧，你要 make sure you are ready, you are prepared。即係我到而家我都同學生講嘅，就係你一定要 ready 啦，一定要準備得好啦。咁你就隨時有機會你就做。不過咧，有時你成日諗話我要等到我 ready 先去做咧，有人講話咧，咁你就等埋下半世啦。因為你永遠等嘅時候咧，就唔會有咁嘅勇氣去做嘅。所以咧，天時地利人和啦，咁自己嘅裝備都好緊要嘅。我覺得咧，指揮嗰個訓練啦，即係令到我一個人咧係嗰個眼界闊一啲，同埋咧因為佢本身嘅指揮嘅工作要求有好多嘅範圍嘅，即係唔單單只係音樂上一個音樂總監，其實咧一個指揮同時係一個行政總監，亦係咧一個 operation 嘅好重要嘅人 executive officer。所以咧依個嘅知識、依個經驗咧，就轉移喺依個嘅教育同埋咧依個教育行政方面咧，係發揮咗好大嘅作用嘅。我哋成日話咧，我哋 the art of conducting 係 the art of persuasion。即係話咧，你一班樂手喺度咧，你話俾佢聽你想幾快，你想幾慢，點解你想咁樣演繹？其實整個過程咧，你都不停咁去說服大家，同埋咧啟發佢哋，同埋咧激起佢哋嘅一個嘅心，係願意同你同行，同埋一齊合作。我哋做人何嘗唔係咧？喺個社會，尤其是做行政嘅人，所以咧呢個好似我嘅工作嚟嘅。我就發現啦，我指揮嘅訓練咧係的確咧係俾到我好多嘅好好嘅一啲嘅準備。我好 curious 嘅，好有興趣去發掘唔同嘅可能性，做藝術嘅方法。咁自然咧係一個 AI 嘅 age 咧，呢樣你走唔甩㗎啦。咁嗰陣時候咧，我對 AI 有興趣嘅時候咧，嗰陣時都未有 ChatGPT 啦。就係我其實係對 multimedia 有興趣。咁咧，我哋其實喺 multimedia 裏頭咧，尤其是 new media 或者 digital art 裏頭咧，已經用咗好多 AI tools 嘅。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嘅 programming
嘅方法啦，或者喺音樂上都有好多我哋要牽涉到 coding 嘅嘢。empower 我哋而家嘅學生同埋我哋現在所有嘅學者係會再 expand 佢哋嘅 research 同埋佢哋嘅 learning，就係 through technology。咁如果佢又有藝術嘅 training，又有好好嘅科技嘅 training，佢哋一定會多好多機會嘅。我成日覺得藝術咧，我哋可以令到人活得更開心。我係希望咧，呢啲嘅我做嘅嘢，除咗我自己有興趣之外咧，係真係會對社會有貢獻嘅。咁咧，我哋而家社會面臨好多問題，老年化啦，或者好多孤獨嘅問題啊，或者精神嘅問題啊，我都覺得可以從交叉學科，就係藝術、科技同埋腦科學咧，點樣將呢幾樣嘢融合？好多問題咧，我哋可能會揾到一啲答案或者一啲嘅方案，可以令到人活得更好嘅。咁呢個就係我未來嘅方向啦。